喂，大家知唔知阿蘇幾多歲？70噶啦，原來70噶啦。佢1955年出世㗎，即係班網民咁樣對個阿婆，你都幾唔敬老啊！但係你哋係選擇性唔敬老，因為有一個咧都係7張㗎啦，原來同年嘅賭 Sir 都係5年嘅，我們一致係支持佢啊！講翻嗰件事先，有片有冇睇過嗰條片啊？即係佢話林瑞嗰條片有嘅拍手，冇啊？咁我講多少少。咁話時話咧，就係佢哋唔好意思啦，一陣。似得4歲。醒目喎，好嘅。咁話說咧，佢哋係參加嗰個咩 4K 修復版啦，咁啊影相啦。咁啊，賭 Sir 就坐中間嘅，阿林雪咧就坐隔離啦，佢就整個惺惺手勢咁啦。咁樣咧就阿賭 Sir 就話咪玩啦，即係咁樣就喝佢啦，咁樣喝停佢啦。咁啊林雪咩反應咧？即刻收翻隻手，然後揾隻左手冚住隻右手，爭在咪打，衰咁樣喎。嗰件事你覺得好隨節，你幻想下先，一個林雪嚟㗎，嗰個做戲係影董卓㗎，佢唔係黃一山黃一飛啊，但係嗰一刻係好似小花貓咁喎，係咪好隨節？而仲趣節嘅就係隔離有一個叫做黃浩然，我成日講咗黃浩信，係黃浩然，跟住咧仲喺度個表情就望住佢，又要阿 Sir 話你醒啲啦，師兄咁樣啦。咁呢兩個人必須達到一種咧係好斯德哥爾摩症候群㗎嚇。咁其實講到呢度，大家覺唔覺得啊？賭 Sir 都幾霸道嚇。嗱，我係覺得好霸道㗎，即係我詞同阿 Chapman 咧，呢啲90後咪㗎係咪？90後啦，佢就話：咁你咪嗌佢行開一邊，同佢講話，你唔好做啲咁嘅嘢啦，咁樣啦。咁但係佢就霸道講：佢唔好做咁樣。即係呢啲心心手勢就好隨意嘅啫。咁有陣時影相嘅時候，嗰啲攝影師都咁同佢講嘅，尤其是婚宴嗰啲咧，你唔做咪唔做咯，你唔使咁噶嘛，都霸道。咁但係唔知唔知啦？賭 Sir 霸道係公認㗎啦。我又係睇 documentary 啊，就睇到佢有一次拍喺啲 set 嗰度咧，對住啲人咧係又鬧唔係又鬧嘅，好似有情緒病咁樣。但係今次咧，我又係企喺賭 Sir 嗰邊嘅。